喂，而家夜晚1點鐘，我嚟到冚陣雨，我哋其中一個最佳男主角提名人嘅屋企樓下呢度，做乜鬼？梗係吵醒佢啦！夜晚1點鐘先有真嘢聽噶嘛，佢轉頭落嚟噶啦。喂啊，冚點啊？瞓到懵懵鬆鬆係咪？而家大家打聲招呼先啦。嗱，你係有幸提名我哋最佳男主角，其中一個 pose 同我爭一日之長短，同我爭一日之長短嘅。我想睇下你，我想你睇下獲提名有咩感想咧？你唔好答呢一行嘢啊！人哋會 post 咗。冇乜嘢嘅，你哋呢啲冇得揮過嚟嘅。即係你覺得自己冇乜機會都係算數㗎嘛？參與啫，參與冇乜所謂啦。你咁好氣，你知唔知咩戲提名啊？我應該唔係好多嘅啫，係嘛？即係都係得嗰一兩部嘅啫。嗱，即係譬如話某啲其他個三子啊嗰啲好啲嘅。佢哋冇啊，得阿成啫。咁嗱，你講嘅就我冇講啊。咁啊，佢哋冇提名嘅，得阿成。唔係嗱，你由 Easy Film 由呢個槍戰而拍到而家，你有冇覺得邊部係自己嘅代表作？你開部俾我啦。你應該未開一部。你稍為滿意，會唔會今次花園4係最滿意啊？花園4就花園4，我呢啲比較武打少少咯，我覺得。呢啲咧，即係呢啲齋肉嗰啲，我哋唔係好得。有陣時咩叫武打少少？即係你係動作演員嚟嘅。動作演員咯，我哋偏向啲動作演員。我替身嗰啲啊。咁槍戰嗰個，嗰個好少少，反而我中意嗰個。冇獲得提名嗰個會唔會有少少黯然嘅？嗰個都幾得意，起碼都會叫幾聲先嚟嘅。拉我票咧就唔使啦，投佢啦。我就緊㗎啦。唔好拉咁遠啊！啲票咧唔好拉得咁遠嚇，投佢啦。你將我啲票都谷唔到你度咧，我就緊，我覺得冇乜對手。我都應該有問題。我啲票都落埋喺度，你都唔得，咁應該係你有問題。阿成，阿成啲票源弱少少，即係我哋啲偶像派有樣睇。實係啲實力派就爭少少。好啦，咁今日多謝晒你啦，成點鐘吵醒你，唔好意思。多謝晒。時間已經去到夜晚3點鐘，我哋請到上一屆最佳女主角嘅得獎者譚依真小姐有請。蛋姐，你提名嗰套叫咩名？佢提名嗰套叫咩名？有巴士啊！神經花園第4集。你記唔記得第4集你做咩？咁你覺得今年嘅機會如何咧？嗱，上年你攞咗1屆啦，好有經驗啦。你上年獲提名嘅心情同埋今年獲提名嘅心情有咩分別咧？會唔會今年我上年攞咗定啦，今年應該諗一諗佢啦，咁咧？會嘅，反而嗰個信心仲細啲喎。即係一來你有壓力啦，你又攞過1屆，今年冇得攞，好似退步咗咁樣。聽聞你最近好似向電影界發展喎，發展成點咧？都幾好㗎，都幾好㗎，發展得，起碼好多片你都會見到我啊，係咪？依家你好難見唔到我。例如咧，等大家觀眾 search 下睇下見唔見到你嘅影蹤，例如邊套會見到你咧？我諗最清楚嘅係見鬼異啦，雖然我自己冇睇過。有好多嘅都唔好咁樣，不如你講最佳男主角方面啦，因為細佬有份提名，咁你心水如何咧？嗱，其中包括阿成嘅英雄，鞍山咩英雄啦，我嘅星洲炒米啦，阿冚嘅花園4啦，仲有嗰啲唔緊要嘅。單車嘅 Patrick 啦，嗰啲唔係好緊要。嗱，你上年係攞過呢個女主角獎啦，你有咩 tips 可以俾到我哋今年幾位候選？因為今年幾位候選都係冇提名過，除咗阿成之外。
咁我哋其實心情都好緊張，因為呢個話晒都係短片界嘅一大城市，係咪先？咁我哋獲得提名，深感榮幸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咩 tips 俾到我哋？當晚嘅心情應該點準備咧？當晚嘅心情咪就係放鬆，跟住睇 show 咯。去到咁你緊唔緊張？個結果都係咁噶啦。咁就冇乜嘢嘅，你都嚟放鬆啲，有佢咁。果然係過來人，答句嘢都答唔定過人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唔該晒你大姐。真係啊！拜拜。咁好啦，蛋姐啊，翻去瞓覺啦，咁我哋都翻去瞓覺啦，拜拜。最後呢個站咧，我哋就捉到其中一位男主角嘅候選人，我嘅對手阿成，同大家講兩句。阿成，早晨。我今日 book 咗成晚訪問完呢個嗰個，而家到你啦。機會我諗一半半啦，都係因為其他對手都好強，我知道。例如有邊個對手你知唔知咧？呢啲人球背真係會，即係我諗都有我哋嘅行長青樹啊、霆輝山啦，係絕對冇嘅。冇咁啊，真係咁就好多新人，我諗更加勁嘅。係啊，阿 John 哥你有冇？我有嘅，John 哥係我同阿冚都有。啊冚啊冚！咁你覺得你花園4裏面嘅演出滿唔滿意啊？自己幾好啊，都有合格以上。會唔會係你從影咁耐以嚟嘅代表作咧？我諗都係力作啦，力作。力作唔好意思，原來唔係花園4，係江山英雄少佳啊！哇，古裝嘅演出，咁你對自己嘅演繹又覺得點樣？演繹我都係由阿梁導師咧，咁啊教我一啲類似京劇式嘅表情，咁我自己開頭都覺得幾難，咁後來咁佢都幾滿意，咁我都係啦達到個要求，我都屬於幾開心。會唔會係你嘅代表作咧？呢套代表作呢套真係代表作，即係重影咁多年，要去睇一睇呢套《江山英雄俏佳人》，其他嘅演員演出都非常之好，例如有Eden姐啊、程輝啊。同 Eden 姐，你會唔會覺得有擦出咗火花咧？佢係上屆嘅最佳女主角。係一啲灰燼都擦出咗，一啲灰燼係擦出咗出嚟嘅。咁啊唱黃梅調嗰套戲，唱黃梅調啊，咁啊歌詞又自己作嘅，好似話係，咁啊係好精彩，真係好精彩。咁你有冇心水咧？你對最佳女主角方面今年女主角有邊幾個？都係 Eden 咯，都係 Eden 同埋 Eden，仲有 Eden 啫嘛。應該都佢哋會爭得幾激烈嘅，嗰一群。應該會幾激烈。同埋 Ada 咯又。Ada 係花園4嘅。ADA 我識佢。咁啊，今晚多謝晒你先啦，唔好意思咁早吵醒你。我翻去瞓啦陣。轉頭哥你飲早茶啦。好嘅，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我真係翻屋企喎。好啊，拜拜。係好。好啦，咁我今晚喺呢度嘅周圍嘅呢度撲嗰度撲嘅報道啊，到呢度完畢啦。到時頒獎典禮當晚見，拜拜。我知道嚟緊好快咧，就係第2屆 EZFILM 電影頒獎典禮喎。咁我相信我同埋你咧都一定唔會錯過呢一個盛大嘅約會嘅，到時見啦！